89方咧可以做到3房2衛啊，主人房就係一個大嘅套間。107方可以做到4房之餘咧，佢仲有一個40幾方嘅大廈廳啊！大家好，我係 Owen， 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中山南部坦洲嘅一個高實用率嘅樓盤啦，裕豐名門。咁呢個樓盤咧其實都賣咗好耐㗎啦，而家咧佢賣緊係最後一期第7期嘅26座啦。咁啊，呢度個戶型咧，老實講真係同我哋城區嘅4代住宅真係有得一揮啊！實用率超過100%嘅。咁啊，除咗嘅戶型靚仔之外咧，佢仲有咧呢個地段咧都係非常之優秀嘅喎。我哋翻港珠澳大橋啦，同埋我哋珠海嘅華發商都啊、富華里同埋山姆超市，講緊都係12到15分鐘嘅一個車程啊。咁啊，方便翻我哋香港朋友嚟翻中山呢邊度假同埋長居嘅。咁啊，除此之外咧，呢一度咧仲有我哋自身嘅一個商業配套啦。佢樓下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優越性百貨嘅。喺西門行過去咧，可能係5分鐘都唔使嘅時間啦。咁啊，平時咧食飯啊、飲茶啊、睇戲啊，唔需要揸車就可以去到噶啦。除此之外啊，小區入邊咧仲係有好多個配套，比如我身後一個籃球場啦，仲有我哋隔離嘅一個羽毛球場啦，同埋我哋嘅網球場啦，加埋成8個球場添。而且咧入邊仲有一個會所啊，喺15座樓下咧有我哋嘅一個室內會所啦，入邊有我哋嘅桌球室啦，同埋恒溫游泳池啦，一共有3個泳池喺度嘅。咁啊，平時咧中意游水啊、健身嘅朋友咧，真係有福利啦。咁呢個樓盤咧講咗咁多嘅優勢之餘咧，其實咧佢都係有少少缺點㗎嚇。咁啊，可以見到呢個小區咧，其實樓咧係起得非常之多嘅。咁啊，當中嘅樓間距咧，相對嚟講係比較窄少少嘅。咁啊，樓距一窄嘅話，咁你喺樓上望翻出嚟嘅視野咧就冇咁開揚㗎啦嚇。呢個第一個。咁就第二個咧就係佢呢個周邊嘅一個工廠區咧，其實都係多少有啲影響嘅。因為間中咧可能係有一啲塑膠廠啊等等嘅有少少嘅氣味嚇。咁啊就喺現場可以感受得到。咁啊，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少少介意嘅話咧，一定要留意啦。咁仲有第三個咧，就係佢呢度嘅價錢咧，其實都唔算話好平嘅。咁啊，大概均價咧就13,000蚊左右，帶埋精裝嘅。咁我哋喺現場見到嘅效果咧，就唔係咁靚仔㗎嚇，比較普通。咁所以嚟講咧，性價比唔算太高。咁所以就睇翻個人嘅一個需求啦。呢度其實最大嘅賣點咧，我覺得都係戶型啦。因為佢今期推出嘅26座嗰一棟嚟講咧，即係無論你係揀89方嘅細則單位啦，定係109方嘅大面積，全部都係有超過100%嘅實用率。喺現場見到咧，即係無論係遊花園又好啦，定係露台又好啦，送嘅面積真係超多啊，係嘛？咁啊，大家咧聽到呢度咧，係咪對呢個戶型都非常之有興趣咧？咁啊，而家跟翻我 Owen 嘅鏡頭咧，想去現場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嘅示範單位，睇睇咧有冇啱你心水嘅戶型咧。嗱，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嚟到26座，即係而家主要賣緊嘅呢一座樓下咧，大家可以睇到下，佢呢個樓咧其實咧都係黐住一齊嘅。咁啊，頭先講到咧，因為呢度啲樓咧比較密，就係因為佢基本上咧就好少單棟樓嚇，單體樓全部都係兩棟孖埋一齊咁樣，咁所以佢嘅一個通風嘅效果相對嚟講咧就會爭翻啲㗎啦嚇。咁可以見到咧呢個小區咧就都賣咗咁耐咧，就偏翻奧斯谷少少啊嚇。咁啊，佢可以見到咧佢入邊啲綠化咧其實咧都有，但係就非常之普通。咁啊喺即係嗰個修剪方面咧就冇咁精細啦嚇，因為佢呢度管理費都平嘅。2蚊一個平方，咁啊比我哋其他嘅一個小區就平一啲，但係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嗰個區別喺邊度嚇。咁啊，仲有就係佢嘅公區大堂咧，大家都睇到嗱，大家一樣嘅小區一樣做出嚟嘅效果咧，完全就係兩個感覺啦。嗱，佢呢度咧就下邊係有呢啲石材啦、瓷磚咁樣貼翻嘅，咁啊順便咧全部都係白色嘅一個乳膠漆啊，相對嚟講就簡陋少少。包括我哋個門廊啦、有大堂啦，咁啊個檔次方面都係爭翻啲㗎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嗱，空間啊呢啲採光冇問題，但係咧整個嗰個格調咧就係有一啲嘅區別嚇，爭一啲嘅。咁啊，而家我哋就上去現場樓上睇睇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嚇。OK， 咁啊，我哋上到嚟26棟嘅示範單位參觀下嚇。咁呢度出到嚟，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公區嘅位置啦啊。咁啊，整體咧空間係唔錯嘅，包括咧佢嘅採光面都有。同埋咧，我哋睇到呢個牆身上邊啊，全部都係做好咗瓷磚咧，同埋有啲金色嘅一個拉邊裝飾啦嚇，包括上邊嘅吊頂都做埋嘅。咁呢個咧都係對得起呢個價錢啦嚇。咁啊，只不過顏色咧相對嚟講就會舊翻少少。你包括呢啲門框呢啲都係應該係幾年前嘅一個審美咧，我覺得係比較老土咗啲嚇。咁啊，戶型方面咧，呢度咧就係2梯4伙嘅嚇。咁啊，呢兩間咧就
一間大一間細，我哋先睇呢間最細嘅先。呢間係89方嘅3房大3房嚟嘅。我哋睇睇佢嘅戶型啦。首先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咧，我哋係全贈送嘅一個過渡空間咁加上咧，我哋側邊呢間房大家見唔見？呢間房都有成6個幾方啦，全部都係贈送嘅呢個係一個結構連板嘅位置。咁加埋咧，佢呢度個窗咧，全部望翻都係我哋出邊個景咧，咁所以佢自然通風同埋採光面都足夠嘅。咁呢個空間咧，其實咧大家可以攞嚟做一間書房或者係中意打麻雀嘅朋友咧，整間麻雀室都係 OK 噶呢個空間全部贈送嘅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啦。咁首先睇翻我哋嘅客廳啦，呢個客廳嘅開間面咧去到3.6米咁就一個細單位去做得咁闊咧，就都係非常之難得啦。咁加上咧，我哋示範單位將呢個露台呢度贈送面積咧，由全部推咗出嚟，做咗一個落地窗個風窗。咁呢個效果大家睇睇270度一個採光面望翻出去都係我哋一個城市景啦。對面嗰度咧都係我哋其他嘅小區，包括我哋樓下啦呢一度咧，仲有我哋一個沙角涌嘅一個河景空度啦睇到啲水景都係好舒服嘅唯一唔靚嘅位置咧就係佢呢度咧係北向呢個朝向咧係爭咗少少嘅。咁當然咧就好過西向，因為廣東嘅天氣咧其實潮西係最曬最熱嘅位置啦。咁 OK， 我哋再嚟睇睇廚房啦，同埋我哋嘅餐廳位置啦。呢個餐廳其實好闊噶啦咁可以同我哋100方以上嗰啲大面積可以有啲媲美噶啦。咁你89方啦，呢度可以放咗張1.2米嘅一個圓台之餘，隔離仲有咁大個空間，你可以喺呢度加啲餐邊櫃都係 OK 噶。呢個空間唔影響你出入行路嘅個位置咁加上廚房呢度咧，大家睇睇佢80幾方咧，其實呢個廚房都 OK 嘅嘛洗、切、煮全部都有齊晒。呢一度仲有一個透窗喺度啦，採光面都好大嘅咁加上呢度咧，大家見到呢度其實唔係牆嚟㗎，呢度係留咗位放冰箱㗎啦其實佢啲設計都幾好嘅。咁當然大家如果係想放大翻少少咧，可以自己做一個改造啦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入戶嘅弱電箱喺呢個位置做咗少少個裝飾。OK， 咁我隔離咧其實仲有一個露台喺度㗎呢個生活露台其實都大成3個方喺度咁下邊我哋裝修有啲噪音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位置放啲家政櫃同埋我哋洗衣機都係 OK 噶嘛。呢個空間都好大，同埋咧打開呢個窗咧，同翻我哋對面嘅一個客廳個窗咧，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咧咁效果又好舒服噶啦。咁入邊咧再睇睇房間啦。首先第一間就係我哋嘅客房呢間房咧，其實咧佢呢張床咧就唔大嘅，放咗張1.2米床，其實1.5米床係放到嘅因為佢呢度咧隔離仲有咁大個空間，衣櫃位全部做好晒喺度噶啦，整體嘅效果係唔錯嘅。咁望翻出嚟個景色都靚嘅，因為佢呢度啲採光面都係好足夠其實呢度咧都唔需要開燈噶啦。對開咧就係我哋嘅公衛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咧就係比較標準啲啦都係3進式嘅咁呢啲沖涼區都係獨立分區但係咧佢呢度咧就冇做嗰啲推拉門做咗一半嘅掩門咁樣方便出入，但係咧可能都係平時搞衛生咧就係麻煩少少，沖涼嗰陣時肯定有水出嚟。入到嚟入邊呢度咧，本身呢度咧呢個主人房睇起身係好大嘅，呢度本身係有間房嘅。咁我哋因為出邊已經有2間啦一間做一間書房，一間客房之餘咧，呢度咧就冇必要係做多一間客房咁樣。咁所以咧開發商將呢間房打通咗。咁我哋先睇睇呢邊啦。呢度打通咗之餘咧，佢哋做咗一個衣帽間成面牆呢度係全部做衣櫃啦，跟住呢度咧就做咗個休息區咁樣嘅咁或者係做一個太太嘅梳妝台房，呢度都係好好嘅設計啦。咁包括咧我哋對面呢個位置其實呢個空間都係全部贈送嘅全部贈送。呢個洗手間位係一個露台部件做翻出嚟嘅咁呢度咧就我哋嘅坐廁位啦、洗手盤啦，同埋入邊呢個沖涼間咧，其實都好大呢個沖涼間同我哋正常個洗手間都係咁大好舒服。加上咧佢呢度個窗見到未？因為佢陽台部件噶嘛，所以係一個轉角形嘅一個採光面，咁所以個洗手間咧都唔係話好潮濕好光猛嘅。咁最後咧就係你哋主人房啦。原生嘅主人房咧就咁大，因為我哋攞咗間房做衣帽間，所以呢間房咧你就可以盡情發揮啦，放個2米床都冇問題，隔離仲可以放多個書台添如果你嫌隔離個衣櫃唔夠，呢度加多一排都係 OK 嘅。咁所以佢呢間房嘅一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啦。加上咧佢呢度咧所有啲飄窗位全部打通咗，而且咧呢一度個景觀咧都係望出嚟好通透望出去視野係冇遮冇擋啦咁當然呢度嘅一個朝向咧同我哋嘅
我哋嘅客廳一樣都係北向嘅嚇，咁所以咧朝向方面係爭咗啲嘅啦嚇。咁啊呢個戶型咧其實咧勝咧就勝在佢嘅實用率係好高嘅嚇，89方咧可以做到3房，仲可以做到主人房帶一個大嘅衣帽間，又有套間嚇，咁呢個係好難得，而且咧佢呢度視野望翻出嚟就好通透嘅嚇。咁啊，如果係預算唔算太高嘅嚇，咁可以考慮翻呢隻。呢隻咧就總銀碼大概咧，而家有間特價係126萬到嚇，126萬6千幾嘅。咁啊，月供咧大概係4006蚊嚇，首付就18萬6千嘅嚇。咁啊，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詳啦嚇。咁我哋接住落嚟再帶大家睇睇我哋南向一個望花園嘅107方，做到一個大嘅4房啦，之餘仲有一個40方嘅大嘅客廳。咁啊，個效果點樣咧？咁我哋再嚟睇睇南向嘅呢兩間大少少嘅嚇。咁啊，01、02呢兩個單位都係一樣，107方可以做得大4房嘅嚇。咁啊，入邊可以參觀下。入門口咧，同我哋頭先89方一樣，呢個角度嘅位置咧都係全贈送㗎啦嚇。呢度都將近有3個方左右啦嚇。咁我哋再睇睇側邊啦。嗱，呢間房咧做咗間書房啦，咁呢個空間比我頭先大好多啦，都係全部贈送喎。咁之餘咧，我哋呢度大家睇睇啦，仲有一個陽台孔度啊嗱，呢個位置咧都係全贈送嘅空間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其實將呢間房全部騰出嚟都得㗎。咁呢間房真係超大啦嚇。咁啊，而且望翻出嚟呢個視野，自己做翻個窗封翻都係靚㗎啦嚇。咁呢個所以話佢嘅戶型做得靚仔嘅高贈送咧，就係有道理嘅嚇。贈送嘅空間係好多嘅。咁我哋咧再嚟睇睇餐客廳呢邊嘅位置嚇。咁經過呢個入戶花園之後咧，就到我哋餐客廳。哇！呢個廳大家睇睇。餐廳、客廳一睇，哇！呢個係我哋傳統嘅一個長條形嘅客廳啦。呢個廳咧，我哋將近有成40個方喺度噶啦。咁大家有冇見到呢個空間咁係非常之大啦嚇？110方可以107方做得4房之餘，仲有咁大個廳啦嚇。咁我哋先睇睇側邊嘅廚房先。嗱，呢個廚房唔係講笑，真係2-3個人喺度做嘢都冇問題，一排過嚟嗱，洗廁煮2-3個人喺度幫手。點解？就係因為呢個位置咧，嗱，我哋呢個星盤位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啊，等於係一個露台咁樣送翻俾你，全部打通晒啦。加上呢2個採光嘅一個窗咧，呢度咧呢度嘅一個通風都係好靚仔㗎嚇。咁啊，然後咧嗱，大家睇睇啦，呢個餐廳位嗱，放咗圓台、長台隨你發揮啦。咁啊，對面呢個牆邊咧，仲可以做啲收納櫃咁樣咧，展示都係得嘅。哇，最中意就係呢個客廳啦，嗱，真係原本係3.8米嘅一個開間，咁樣搭配翻我哋一個拓展嘅空間，呢個露台全部飄咗出嚟，呢個感官真係唔同嘅感覺啦。嗱，大家睇睇呢度咧做咗個收納櫃咁樣咧出嚟啦，嗱，全部攞啲落地窗咁樣做，咁啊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南向嘅園林景啦嚇。咁而家係26座望翻出去嘅，咁大家去睇其實樓距咧大概都係40米左右啦嚇，咁就唔怕話單邊位就好啲，咁啊就兩邊因為佢係比較開揚嘅嚇。嗱，呢邊就靠翻我哋小區路呢一度啦嚇，咁所以佢嘅視野就唔會係有咁嘅遮擋，望翻出去個景都靚仔嘅。咁加上佢呢度仲有一個轉角位咧，都係270度嘅轉角窗啦。咁同埋我哋下房嗰啲冷氣機咧放喺呢度咧，就平時檢收位咧都係方便啲嘅嚇。咁我哋而家咧再嚟入邊睇睇個房嘅位置個情況點樣先。咁啊入邊咧仲保留咗3間房嘅一個設置嚇。咁我哋睇睇呢個第一間先。呢間下房咧都係南向嘅嚇。咁現場睇到呢度咧係放咗張1.2米嘅床啦嚇，靠咗邊嘅。其實佢留咗個空間都係有走盞位，你可以放張1.5米床係冇問題，因為佢隔離呢度留咗位嘅衣櫃咧做好晒。跟住咧望翻出嚟同我哋陽台嗰度一樣，都係南向嘅一個遠景嚟嘅。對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公用衛生間啦，空間咧係差唔多嘅嚇。咁包括我哋沖涼房都非常之闊落嘅嚇。同樣佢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半嘅一個淋浴間嘅設置啦。咁呢度有啲唔好嘅位置就係佢呢個窗咧，唔知點解設計得咁高，即係對於一啲特別係女性朋友咧冇咁高嘅話咧，你推一個窗真係比較麻煩，可能要單張凳啊。呢個設計真係差咗啲啦。咁我哋再嚟睇睇隔離呢間兒童房啦。哇！呢間兒童房真係大啊！嗱，而家咧係放咗張1.5米床啦，跟住咧呢度仲有一個咁大個書台喺度啦嚇。呢張書台都有1.4米左右啦，加上呢度咧仲係做咗個衣櫃。嗱，呢個衣櫃都好大標準嘅，冇花架㗎嚇。咁點解呢間房會咁大咧？就係因為呢個放床嘅位置咧，原先係一個陽台喺度嘅嚇。呢個係全部贈送嘅空間俾到我哋業主。咁我開發商咧將呢度全部打通晒啦，見到啦贈送面積，所以呢間房咧可以做到成12個方咁大啦。呢個就係佢嘅戶型賣點啦嚇。我哋再嚟睇睇主人房。嗱，呢個主人房咧，呢個過渡嘅空間其實咧就有少少浪費啦，超大，去到1.3米左右啦，真係。
咁呢度咧，其實呢個空間咧，建議係做一啲收納嘅位置啦，或者係掛衣桿咁樣啦嚇，咁啊就唔會話浪費呢個面積，其實都好大，真係好大啦。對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配套嘅一個套間啦。咁你個空間咧，其實同我哋主臥同我哋嘅工位咧係差唔多嘅嚇。沖涼位都夠嘅嚇。咁呢一個咧就好好多啦。嗱，採光面又夠，咁加上呢度開窗咧又方便啦嚇。咁所以咧頭先嗰個工位洗手間真係我都唔知佢點解會咁樣設計啦。OK， 咁啊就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啦。嗱，呢度咧就傾size嘅床啦嚇。咁啊兩邊嘅床頭櫃同埋呢個衣櫃已經做晒啦。咁啊之餘呢度見到咧嗱，因為佢呢度咧個飄窗咧全部係贈送啦，而且我哋個飄窗位咧全部都係打通晒啦，石面牆咧都係我哋嘅窗景，咁所以呢度望翻出去個景同埋個視線咧都係開揚㗎嚇，都靚仔嘅。咁所以呢個我哋而家加推嘅26座個單邊位嘅採光面啦，同埋個視野都係 OK 唔錯嘅嚇。呢個單位咧就係107方，係南向嘅可以做得個大4房。咁當然如果你想做5房都做到嘅嚇。咁而且咧佢做咗咁大個房間之外咧，呢個廳咧係最滿意㗎啦嚇。我睇到咁加上咧佢呢度仲係南向嘅一個採光面，咁所以呢個單位如果大家預算夠嘅話，可以睇睇呢個嚇。咁而家咧有間特價咧係6樓嘅，總價咧就係142萬嚇。咁我哋首付大概22個啦，咁月供都係5060蚊嘅。咁相對嚟講，對預算咧係有充足嘅一個打算嘅朋友咧，可以考慮翻呢個南向嘅嚇。一家3口4口住呢個會，我覺得係綽綽有餘㗎啦嚇。我哋片頭咧同大家都講咗呢個喺坦洲南部嚟講咧，呢個樓盤嘅實用率係最高㗎啦。咁我現場睇到都係非常之震撼啦嚇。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嚟到現場做一個參詳啦。咁呢度咧頭先講到呢個優勢咧同埋缺點，大家咧都可以做一個對比。我覺得即係過花日過眼啦。咁雖然呢個樓盤咧喺YouTube 上邊咧就好少啲 agent 嚟推廣，但係咧我哋嚟到花園現場去睇到咧，成個小區嘅一個入住個氛圍係好高嘅，因為佢入邊嘅所有啲樓棟咧好多咧都係賣咗，已經收咗樓啦。咁可以見到陽台咧就好多已經晾咗山出嚟嘅，即係呢度嘅入住率係好高嘅嚇。咁加上咧佢呢度隔離又有我哋嘅優越性百貨咧，其實平時咧就如果係啲長者過嚟啊，唔一定要揸車出去，行路都係可以去得到，5分鐘可以去到呢個大嘅商場嚇。咁坦洲嚟講係最大個商場喺附近嘅。咁當然咧，如果大家平時想去山姆超市啊，去珠海華華商都啊、富華里，其實你 call 車都係10分鐘唔使嚇，都唔需要跳標嘅。基本上咧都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一個平常嘅日常所需。咁所以喺呢度咧就大家可以睇睇啦。位置係唔錯嘅，戶型係最靚仔嘅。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 PM 我哋嘅嚇。咁我哋喺香港都可以安排睇樓專車，大家有興趣 call 我哋，幫你安排過嚟呢邊實地考察。今集嘅節目咧就喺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